前幾日朋友話請我去食啲盞鬼嘢，我以為有啲乜嘢咁得意咁盞鬼，原來佢所講嘅係一間餐廳嘅名，佢叫做讚貴樓。呢間餐廳有中菜、火鍋，甚至乎盤菜。我哋今次6個人試下去啲火鍋，都有幾多選擇㗎。我哋俾2款3至4人嘅套餐吸引住，諗咗好耐食邊個好呢？結果2個都叫晒，因為張台只有1個爐頭，而且2個湯底都唔同，所以我哋慢慢食完一個，再上另一個。呢度嘅醬料都好多選擇㗎，你哋睇下張台幾長，全部都係唔同嘅配料嚟㗎。佢啲醬料都調咗好多唔同嘅口味，不過辣嘅比較多，仲有一啲撈麵嘅醬料，一陣間淥咗麵就可以用佢嚟撈麵啦。我個朋友好鍾意食牛肉㗎，佢話呢啲牛肉粒好好味㗎。起菜啦，我哋首先食呢一個濃湯餐，中間白色嘅係花膠翅湯，係俾你食飯之前就咁飲嘅，所以就叫做頭啖湯。你睇下起晒膠好濃㗎，左右兩邊係鴛鴦湯，一個係沙爹，一個係番茄。呢個餐嘅主食有3樣嘢，包括通心粉、出前一丁同埋餃子。我哋將通心粉放入去呢個番茄湯，出前一丁就放入去沙爹湯。你睇下幾有茶餐廳嘅風味，淨係食呢個餐都已經食到好飽啦。唞咗一陣間，清理好台面就到第2個套餐啦。呢個餐嘅湯底比較清，肉方面就以雞為主，包括1份雞件同埋5碟雞肉，啲雞真係好爽滑啦。呢個套餐嘅主食就係煲仔飯，佢將啲臘味切碎咗，咁樣切臘味嘅味道就比較容易滲入去啲米飯裏面，所以啲米飯都好好食㗎。你睇下都有唔少飯焦㗎。呢2個套餐食到我哋好飽啊！最後仲有甜品同埋水果，甜品有一個雪燕雙皮奶，味道真係唔錯喎。每個套餐388蚊，連埋茶位同埋加1小費，最後埋單900幾蚊。我覺得食物質素同埋服務都相當好。